好啦，翻到嚟第二 part 啦。咁咦？點解我上咗條頭？咁咧，我哋咧仲差少少熱台嘅。如果想睇翻我其他嗰啲，請麻煩睇翻上一集啊！大家睇翻上一集。睇埋熱台嘅點品先。我記得我哋上次咧就介紹完 KTT 就完咗啦，同埋 Win 口個司機位介紹完就完咗啦。OK， 咁咧就嚟到第二 part 啦。咁我哋咧上面咧做熱台展品未睇嘅，我咧就陣間就補介紹翻。而咧所大部分展品咧都係呢一邊。咁咧我哋呢一個咧就係控制中心。咁呢個咧上面就係嗰個控制器、控制系統，上面都有寫嘅。如果你唔明嘅話，可以睇上。咁而呢個鐘咧就係舊九龍站開車鐘。如果架車開出咧，佢就敲下鈴鈴鈴咁樣，就代表架車就快開啦，先就冇人就快上車啦咁樣。OK， 做呢度。咁咧呢個咧就係咁樣。OK， 咁咧我哋就介紹翻上面啦。咁上到去再見。OK， 咁等陣啊，我仲搭緊電梯上。仲有呢啲，我上面仲有呢一邊仲未介紹，我仲記得邊啲係未介紹，邊啲係未，我已經介紹咗。呢個咧就係控制中心啦。聽佢講嘢喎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個就列車啦，咁大家有冇睇？假嘅啫呢個。咁咧呢個咧就係車長嘅發泡袋，平時係用咩㗎？嗱，呢個咧轉一轉個盒咧就有㗎啦。嘿，咁呢個轉唔到嘅。轉唔到㗎，就係呢啲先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水樽啦。咁呢個咧係我唔明呢個咩？呢個係咩嚟㗎？鎖匙啦。呢個咧我都唔明係咩嚟。呢個咧就係港鐵嘅手包袋。呢個就係電。呢個咧就係鎖匙。咁因為咧有陣時我哋要撻車啊嗰啲咁啊，所以我哋都要用嘅。而呢一半咧就係電筒啦，呢一個就係筆記簿，我都唔知個筆記簿有咩用。咁呢個就係電話啦，最重要嘅。咁呢個咧嗰陣時啲廣播咧喺呢度上面傳。96 for Shenzhen North Railway Station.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. 感謝您搭乘杭港地鐵。Thank you for travelling on the Hangzhou MTR. 咁聽到啦，大家應該。咁呢個咧就係頭班車，咁唔好理呢個嘢啊。sorry， 呢個咧就係以前1979年嗰陣時，即係港鐵通嗰陣時，即係我都唔知港鐵服務咗幾年，45啊！哇，你睇下，呢啲係以前嘅禁飛啊，呢啲係試車飛啊！哇真係好平嘅，1個半，最貴都係2蚊。而呢度咧，呢個頭先介紹咗啦，呢個都係。咁頭先介紹咗啲，我就唔再介紹啦。我都係仲有啲嘢未介紹嘅啫。呢個就係以前講啲路線圖，我仲未俾大家睇下以前嘅路線圖。咁俾大家少揾啦，陣間再見。咁呢度仲有個咩啦？停一停。咁呢度就係啱啱所講嘅站名啦，咁唔係個個站都有。咁呢個咧，我又係要補介紹翻呢個嘅，就係仲有啲嘢係未介紹晒。而車轆咧係用呢一個嘢，我都唔知呢個嘢有咩用，因為我又唔係超級鐵路迷，我係少少鐵路迷。我哋而家嘅東線。
呢個係急停指示器。咁咧，但係咧，然而咧，嗱呢個咧就有寫嗰架車裏邊。呢個咧就以前哇都好耐未見，即係有時喺地下要小心列車經過。咁輕鐵都有。咁咧，咁呢個咧就索落。咁呢啲咧我都唔知。差啲講粗口，差啲講粗口。咁咧我就幫介紹翻呢個咧。咁咧依家係以前，因為我頭先睇到，所以因為第一 part 嗰陣時太多人，所以我就再嚟過啦。咁我哋過對面啦。如果咧係而家嘅人咧，而家係識得。如果係以前嘅人咧，轉一轉面，3、2、1，就係以前嘅東鐵，以前嘅紅磡站。咁我哋就出去咯。咁咧我咧就介紹完啦。咁咧我哋再出去繼續睇下先。好啊。咁等大，咁俾大家睇先。咁呢度就有咩咧？咁我啱啱咧就交牌啦。行啦，下先。咩咧？要價錢夠啦。但係唔好用我張相。咁呢個咧就係 M 車黑頭，而呢架咧就係2期啊，咁有啲木。好，咁俾大家睇下有咩想要。如果你哋想要嘅話咧，請你哋過嚟站見啊，唔一定站見有嘅。如果你哋想過，咁呢度仲有其他嘢嘅。你哋想買啊？我寫咗字，收唔收？咁呢度咧就有個電動爬筆啦，呢度咧就有個叉電器。呢個就係電視機連膠紙座，呢度就有個叉電器。媽咪，但係呢度有我同哥哥你哋咧，車喎。如果咧你哋想要咧，請麻煩請你過嚟。OK，咁我哋再介紹啦。呢個咧，咪住先。咁咧呢度咧就有乜嘢？违者可遭檢控。根據港鐵附例，在車站裡遊蕩。咁咧呢度就講到前，你哋住喺咩站啊？咁呢度冇站嘅呢？咁你知唔知咧？我就抽幾個站嚟介紹啦。有冇人？老豆，咁我哋咧，你哋想講咩線啊？我哋咧就講最新嘅南港路線先。我就介紹下啲路線嘅站，因為已經識得背晒啦。咁而呢個咧海怡半島啦，起點站。下個站就係利東，再下個站黃竹坑、海洋公園，再兜大圈，佢又公竹，再轉東鐵線。東鐵線咧會轉過海啦，紅磡可以轉屯馬線，旺角東、九龍塘、大圍、沙田。呢邊火炭，嗰邊馬場，賽馬會啊！賽馬會，跟住大學，大埔墟、太和、粉嶺、上水、羅湖、落馬洲幾排，呢度就深圳地鐵嚟嘅。咁呢個咧就高速鐵路，即係連接呢度。跟住就介紹咗最長嘅屯馬線先。而呢個咧，屯門、兆康、天水圍、朗屏、元朗、錦昌路、荃灣西、美孚、南昌、柯士甸、尖東、紅磡、何文田、土瓜灣、宋皇臺、啟德、鑽石山、顯徑、大圍啱啱經過，仲有呢度過咗先。車公廟啦，唔知呢度喺度咪叫升？呢個沙田圍、第一城、石門、
華山、恆安、馬鞍山、烏溪沙，咁你係好長嘅。咁你啱啱呢度跨過咗，所以我哋就唔係好清晰。所以咧，如果錯嘅話，請先原諒下。OK， 我哋咧仲會介紹第一條線嘅，而咧就係收地早期系統，就係將軍路線。唔係，我哋介紹下觀塘線先。而咧觀塘線咧，以前咧係喺觀塘嘅，就一路閃，就一路行，然後到旺角，就咁樣行啦，就嚟到中環。咁咧就呢度咧，其實有個換路軌啦，呢個就唔用噶啦。咁都有換線軌嘅，呢度咧都有換線軌啦。如果係 M train 嘅話咧，就會喺觀塘線調過去將軍澳線啦。其實而家咧已經冇啦，觀塘線冇啦 M train。有港島線咧，喺呢個咧都有一個港島線嘅。港島線咧就慢慢跳出咯。跟住荃灣線同港島線嘅換線軌，我就唔係好清晰喺邊。咁呢個啱啱講咗啦，我仲有好多次未介紹咗觀塘線先。跟住咧就介紹調景嶺、油塘、藍田、觀塘、牛頭角、九龍灣、彩虹、鑽石山、黃大仙，然後呢個係樂富、九龍塘、石硤尾、太子、旺角、油麻地、何文田、黃埔，跟住咧就到荃灣線，荃灣、大窩口、葵興、葵芳、荔景、美孚，跟住呢個咧荔枝角、長沙灣、深水埗、太子、旺角、油麻地、佐敦，呢個尖沙咀過海落嚟，金鐘、中環。咁廣東線啱啱都介紹咗啦，所以咧跟住咧我哋嚟到東涌線機場快線嘅。咁咧就咁樣通過嚟東涌線，我介紹咗東涌線先。香港、九龍、奧運、南昌、荔景、青衣、欣澳、東涌機場快線啊，直到我哋翻返嚟香港先。呢度啦，機場快線香港、九龍、青衣、機場東灣灣，跟住就係將軍澳線。咁咧，咁呢度啦，寶林、坑口、將軍澳、康城、調景嶺、油塘、鰂魚涌、北角，跟住咧就到迪士尼先。大家最中意欣澳迪士尼，就係講迪士尼嗰個介紹。迪士尼咧，如果係 Minecraft 咧，阿 J1 同埋 Jo 媽咧一起咧，佢咧呢個迪士尼站啊，佢一飛過咧就堅尼地城站嚟，咁咧就可以快啲翻嚟香港。OK， 1970年代嘅紅磡大堂站，其實咧我仲未介紹嘅，我唔記得仲差咩事，好似全部已經介紹咗。OK， 咁樣我哋就完咗啦。咁嚟 MTR Shop， 咁有全石貼嘅鎖匙扣，仲有呢啲。你要黃色定呢個？黃色定？咁咧你食咧？呢度咧就有埋，呢度係 MTR Shop 嚟嘅。OK， 咁咧，咁今日咧暫見咧就介紹完啦。OK， 咁咧下集再見，拜拜。